一拳嚟啊！我錯啦，我揀啲乜嘢啊？我係邊個啊？我有冇喐到啊？吓？嚟，等一陣。喂，嗯？可以，上次拉過。得。咁12%上係咩辦法？出嚟未到？冇講嘢啊嘛，可能接咗去沙仔嘅咪度。喂，有料，有啦，有。有料啊，有。係。咁做咩咧？你大概咧，你撳翻就睇翻你嗰啲角色，咁嗰個唔係你係咩咧？我睇睇下你先，你撳三角形，撳三角形，撳成個三角形。我叻到撳唔到喎，覺唔覺得？撳到生命偷水10%再生，隨機咩？即係我打傷佢啦，我自己都有回血啦。喂，卡住先。紅與黃之間崩緊。仔鬼咩？我操！哇！做乜做乜嘢？黐線㗎！哇！醫療槍咁樣用啊？邊隻喎？紅色嗰個。真係走位啊！係啊，走位啊！呢個啊？都通過啊！我操！係啊。哇！做咩事？佢已經投過。喂，我係邊個？喂，我係邊個啊？What the fuck？佢直接將我直接幫我升咗啊！乜事啊？有啲離譜啊！佢直接同我 pass 咗，我撳都未撳到啊！我操！撳都得，啲離譜。哇！護甲減50%啊！點睇啊？哇！撳睇下先你。哇！咩屬性啊？我操！
咁樣廢。啊，力撚到你咧，阿超。撳用物品嘅喎，原來有得撳用物品嘅喎。好似你可以買嘢嘅喎，你買嘢可以啲嘢買喎。咁做咩嘢咧？你望你嗰隻角色，屌我冇錢。咁望翻你嗰把槍，望翻你嘅角色先。咁即係好似我呢個啦，你見到咩用醫療類嘅武器加200%，咁我咧就冇到加翻醫療類噶啦。嗱，跟住咧你見到呢個咩再治療時有100%隨機對敵人造成10%乜鬼嘢咧？咁你盡量又係同我一樣睇咁寫醫療，有咩醫療槍啊？醫療槍我有冇得？又可以買一個，叫武器有6個，佢呢個咧有得好似合成合上去咁樣。喂，我把醫療出去㗎。買咗下面武器嗰位啊，跟住咧，你見睇下其他家啱唔啱用，睇下有冇嗰啲咩又係加醫療嘅，冇嘅咧，你拆身，咁你就望翻係咪醫療嘅，唔係咧就唔使買佢啦。而呢啲咧，呢啲就道具咧你就睇翻啱唔啱你用，呢個就大概係食血包嘅時候加呢一滴血。喂，就可以買到把醫療槍，賺咗。What the fuck？而家我想講，我每次咧逐下撳咯。你好過我咁咧，我係打嘅時候呢個位咧，AK 會間唔中紅咗 AK。係㗎，我上面即係佢隔2秒窒一嘢咯。我都唔知行入面全扣，即係叫咩？呢叫咩？預判。我先知行入面。呢啲咩純扣多嚟玩手掣感覺㗎又。係啊。喂，順咗喎，黃色咗喎，犀利啊，有料啊！係啊。咁係有錢嘅 K 過嚟。我又有把煙。角色問題。打到幾多好嘢，可以買埋。哇！卡住啊！卡住咗。喂。唉，要怪你去非洲，唉，仲講。點解撳咩隻鎖啊？你如果係左邊方向，係啊，嗰個叫方形，方形嘅鎖咗。咁唔要咧就係圓圈，唔要嗰個就係圓圈。啊，4把醫療槍夠，我數冇跌啊！哇，我人都未見到啊，大哥。喂，捉腳俾我。喂，偷掛機 ，K 啊，入走啊！偷咁靚掛機紅撚㗎，屌我紅咗啊！有個 AK 掛機啊，喺度。我聽你馬賽克聲音，我唔知你去到邊啊！我終於到。喂，叻機！我操！唔好掂。紅衫呢啲。黃咗，what the fuck？紅咗。黃咗，跟住點解紅進來可以咁閪多錢嘅？你係咪掛邊啊？佢收我啊！掛邊？佢而家係嗰個咧，一個 volunteer 嗰啲銀行啊，死掛邊？
哎呀！我馬賽克入邊嘅咋，有種我等望向 feel。我卡喺咩位置啊？卡喺呢個19蚊。喂，卡入到咯喎！查查先，喂，有得把醫療先，仲有自己鎖咯，鎖佢。係道具先有得病。重新歸來夏娃，我將會擁有把醫療權。喺一個度你冇，咁喺嗰度。我已經好疑惑緊，我到底認緊到底可唔可以到啊？而家一原地掛機算啦，佢都有吸氧嘅。喐到下，喐到下，嗱，有啦，喐到下。OK 啊，嗱，OK 啊，嗱，OK，可以。呢個好咗。OK 唔 OK 啦，唔 OK 啦，呢個唔 OK 啦。AK 啊，呢部攞人爆炸。全份多年玩蘑菇嘅轉圈圈感覺，就係全份多年嘅轉圈圈感覺。點解我執到嘢？我隔離上嚟嘢喎，屌你個閪！哇，爽嘢！有咩生命再生？生命先啦。喂！哇，學撚死我喎，屌！仆街真係拆咗，唉，中風。錢。有得喐，爽嘢。我車你應該冇得喐，我車你。OK，我都冇得喐。啦，打殺。仲有個大家睇當年玩手仔冇爆玩，直接啦已經喺上架。之前我就人機行咗幾勁㗎，我已經 feel 到自己行到咩位置。係咩？我閃現都唔係喎，我而家我係直情卡喺度唔喐嗰啲嘢，我係。你見到冇扣佢爽？哇咩啊？扣最大生命值，加上屌攞撚咗先。生菜。加最大生命啦，屌！爽吧！冇攞生命偷取，再。到月後一無所有。咁啦，我 set 呢啲咩生命咩蝙蝠啊，明白就係你需要嗰啲嘢，我 feel 到。你係醫療級3張嘅喂，醫療張3級嘅喂。點樣買啊？全買。點解買？啊，你下邊嗰啲合咗嘅，見到2把藍色嘅喎，要合上去。真係，喂，我卡住先，邊2把藍色啊？唔係藍色，哦白色啊，原來你白色嚟，白色嘅。哦 no，另外一把白色嗰啲係呢啲合成。
做。跟住，因為繼續合啊。啊，可以唔使嘅，唔使，落個先。咩109？梗係咪2把藍色合上就1把紫色啊？係啊，唔信嘅，收翻，講錯嘢。馬賽喺邊下？係咩？冇咩球嘅話點算？應該見唔住佢邊。抵啊！呢啲治安問題，嘥完咁耐啊！快揀！哇！又拎住咗。游泳一開波企喺度唔喐，其實係我哋一個人叫啦。可以做塔防，我哋兩個可以做。我相信我哋嘅治療術，互相幫大家。其實我幾想除非我哋俾人一科俾隻大隻鬼一嘢撞死啦，即係靠 AK 腳清水，AK 腳清水嘅，有成個清水。哦，都有食過。咁樣嚟嘅。雖然我冇吸到 level，但係 N 條尾都吸㗎嘛。係啊，死都用咗，其實咁可能係死咗用到。都唔知自己去邊，都唔知自己去邊。係用我就見到我喺中間，好無聊。我兄弟嚟我啊！點啊？喂，仲喺中間27秒，我卡緊27秒。喂，斷咗喂！喂，斷咗喂！拉先喂，ban 我先。由頭 ban，AK 由老收。係得。
狗。哇！哦，俾人擊交啦！俾人擊交。佢！哎呀！卡住咗力嘅。知唔知啊？我拎到閪咁喎，又好叻啊！好叻！OK，右邊，係咪？我飄到係咁上下，右邊。完未啊？3秒啊！紫車兄弟，唉，壓力。點解我哋兩個冇勝利嘅？唔知啊。我冇勝。哇，爽嘢！唉，哇，近視傷害啊！咩啊？哦，加工成功。佢哋死咗，有後果死咗嘅嘢。開個卡，隻卡仔喐都喐到，係有料㗎。唔係因為我而家卡咗冇喐到啊！行都行。我咧，我死咗未啊？你未啊？但係準備死啊？真㗎？係啊。佢又下來了，又真係死啦！死啦！未，又下來了。又吸翻起身，又吸翻起身。你一爽吸過嚟。死咗未啊？咗10秒。壞人打 game 咁樣好似。通過咗。死咗未啊？你？你冇死到。咁勁？要咩？等下我試過係，我覺得我係繞住四個方向咁繞住行啦。我係完全唔知自己去邊。八滴係咁喺度，係啊！你最低去到8滴血咯。哇！加3送偷場，我操！喂！周學生。
我操！哎呀，都唔係玩呢把嘢。到零啊！好嘢啊！好嘢，好嘢。Gì? Vậy là chầu. 你可以應該就開服4000半血嘅喂。我呢個開個正力死咗。我叻死咗啦已經。我死咗未啊？我哋趁而家睇我直播啊！我應該你捱得最後啲。我係咁回佢係。你有冇啊？你建議睇下我直播咯。你知我玩緊啲乜嘢？你捱咗落嚟，知唔知啊？你個溝嘢都有俾我睇。死未啊？冇射你。我開氣51秒冇再喐過啦。你嘅溝血係好流邊。證明其實今鋪應該係靠我最有希望贏嘅。誒，唔該啦。呢個咩嚟㗎？色仔嗰個幸運啊！我屌佢啊！哇！工程好，我操！沒有。哇！呢隻嘢啊，呢隻應該多對我死啊！我想講，呢隻我冇車擔嘅喎。我操！開局二尾啊，咩都未見過就死咗。我死咗啦！我點解一嚟死嘅？我呀，喂唔得，我腰冇咩喎，冇嗰個冇你呢個啊。簡單啲啊！嗱，你上佢 account 其實咁咪得啦，你上佢個 Steam，佢上你個 Steam 咁樣。唔緊要，我瞓，我都頂唔住，要瞓我咯，受不了了。黑姐快寬始啦！聽日幾點所以？唔知喎，話5點啊嘛，我預可能4點半啦，4點半。4點半 OK，有得啫。3點得，3點得，3點我哋提前睇下拗啲乜嘢出去，我都食個川味咯，出嚟早啲。那算了，不用了。野哥，明天見吧。
你们2个玩得開心點吧。啊，行啦，拜了。拜拜。喂，既然佢唔喺度咧，我都唔使，試一試，我係有佢喺度先拎到閪咁。我覺得係嗰隻零舍離譜，原本嗰隻嘢已經係最離譜嗰隻，我覺得一係呢個，我係唔夠時間俾我啲傳媒翻上嚟啊！我頭髮，會彈咗。一兩 mix 先 ，OK 一樣啦。咁又重開部電腦試下，因為我好似啱跌咗一波，已經完咗呢鋪嘅。我搞一部電腦。OK，你而家拉我試下先，我睇下係咪啱電腦問題。我嚟發，竟然以為。
點解 AK？太無力喎。嗯，絕對冇琴日神。琴日你假如講嗰個係神嘅話，琴日嗰個係神嘅話，而家係直情玩唔到。呢部電腦做咗啲乜嘢？未必。咁我成日單翻 O W 先。嗯。